我身邊仲有一把喺死亡邊緣而沉重嘅聲音，嗰個就係我朋友，亦都係當時嘅司機。嗰陣佢老婆同埋佢4歲嘅女都喺嗰度，我好似聽到佢不斷喺度同佢老婆交代緊身後事，而佢嘅女就不斷喺度嗌爸爸爸爸，但嗌咗好多次，我朋友都冇應到佢，因為佢俾一支滅火筒插落條頸嗰度，失血過多，受傷。喺意外現場，我腦海出現咗好多嘅畫面，全部都係爸爸媽媽以前點樣錫我、呵護我嘅畫面。但原來我發現，我從來冇為過佢哋做過一件事。去到醫院，醫生幫我搶救，好彩幫我度過咗危險期。當我第一眼擘開嘅時候，我見到爸爸媽媽坐喺側邊嗰度。佢哋見到我醒返，好開心。而嗰一刻，我唔知道點解，我好想去爬起身攬住佢哋，或者同佢哋講，我真係好掛住你哋，好愛你哋。但係我全身都喐唔到。由02年年初5嗰日開始，我以後要坐住部輪椅，以後都要俾人照顧。返到屋企，爸爸媽媽包辦晒所有日常生活嘅嘢。佢哋每日都會幫我做運動、拉筋、拍背、轉身。無論當日佢哋身體幾唔舒服，只要我嗌一聲，佢哋會即刻嚟到我身邊。無論當日佢哋手有幾酸，隻手有幾痛，條腰有幾酸，佢哋都會夾手夾腳將一個180磅重嘅我，由間房搬去廁所沖涼，再搬返去間房嗰度。佢哋經常會講一啲好鼓勵性嘅説話嚟支持我，鼓勵我。但每次我聽到我都會好嬲，係鬧佢哋，係用一啲好難聽嘅説話鬧佢哋。但無論我點樣發脾氣，點樣用一啲好難聽嘅説話鬧佢哋都好，佢都會繼續笑笑口去做佢哋嘅嘢，然後拍一拍我個頭，好似個 BB 咁樣。但係呢個 BB 識得發脾氣，識得扭計，而且呢個 BB 無論點樣照顧，佢都唔會長大。最慘嘅係，無論佢哋點樣努力照顧呢個 BB， 佢以後都唔會行得返。出事之前，成日出去玩，唔返屋企，連電話都冇過。佢哋每次都會好擔心，打電話嚟問下我幾時返。就算有時返到屋企，最多大家同台食下飯，食完飯拍拍拉友，自己走入房睇電視又好，打機又好，同啲 friend 煲電話粥都好，都唔會同佢哋坐埋一齊閒話家常，傾下幾句。有時最離譜就係話，佢哋有啲咩唔舒服，都每日關心問多句：你邊度唔舒服啊？使唔使睇下醫生？當時我係連呢啲最基本尊重同關心都冇，我都問過我自己：佢哋係我爸爸媽媽，點解我唔可以對佢哋好啲咧？點解我唔可以做一啲做仔女基本應該要做嘅嘢咧？我俾嘅答案自己就係話：有乜所謂啫？我可以做後生，等遲啲啦，遲啲揾多啲錢，再慢慢去孝順佢哋都未遲。點知呢個遲啲，直到我撞車呢一刻，我係乜嘢都冇做過。以前揾到錢，淨係識得掛住同啲 friend 去吃喝玩樂，跟住使咗好多錢，後尾爭10幾萬卡數，搞到追數佬上門。我媽媽二話不說，將佢所有啲錢攞出嚟，幫我還啲卡數。嗰啲錢係佢每朝好早好辛苦起身去深圳拖幾籮菜返嚟，然後喺唔同嘅天橋底
因為佢唔識字，所以佢好辛苦、好辛苦、好辛苦，佢一毫子一毫子咁樣賺翻嚟。前幾日佢斟杯水俾我，我見到佢手爆晒擦，我喺度諗，呢對手喺呢40年嚟為我做咗幾多嘢？佢為我忍受咗幾多嘅委屈同痛苦？但曾經嘅我有冇好好望過佢哋一眼？有冇好好同佢講過一句説話？反而而家坐部輪椅之後，我知道咩叫珍惜，咩叫堅強。我更加識得去面對我嘅困難同埋逆境。直至到今日，我喺呢個舞台上邊去講我自己嘅故事。我相信我之後會做得更加好。我都希望各位睇完今次呢套劇之後，同我一樣繼續追求你哋嘅夢想，繼續去堅持努力。但係記得要靚啲就靚啲，記得要係珍惜眼前人。多謝大家。好開門，出面叫啊！試打開大閘門啲聲啊！好嘢，出面等，貼貼紙 ，thank you。